我歌故我在咧有一個小秘密就係 demo，即係我歌故我在嘅 demo 咧係 Gerald 唱嘅，陳哲盧係好好聽嘅。佢唱完之後直接摧毀我嘅自信心，但係我都有錄到呢隻歌。第二咧就係我歌故我在個英文版咧，其實嗰個歌詞都係 demo 詞嚟嘅。當時係因為我哋覺得隻歌好好聽，咁佢又有個英文嘅 demo 詞，不如錄埋佢啦。咁所以其實我歌故我在個英文版係 demo 嘅歌詞嚟嘅。跟我走咧，我記得咧係我第一首即係得到電視台嘅即係冠軍歌嘅歌嚟嘅，咁所以好深刻咯，即係我到今日都係每次唱呢隻歌都係對我嘅歌迷好感謝。仇人節咧，我要講一個小笑料就係、有一啲鏡頭咧，即係佢嗰個 MV 啦，咁以前係興拍電視台版 MV， 再加自己公司 MV。咁電視台版嗰個 MV 咧，我記得我係喺一個街嘅後巷咧，有垃圾桶啊咁樣嘅一個有啲污水嘅後巷嗰度咧係拍嘅，因為隻歌係講一啲即係喺佳節裏邊，但係即係個生活好艱難嘅人啊嘛，所以其實有啲鏡頭咧，我自己都係好艱難嘅。節外生枝咧，好多人個印象咧就係好型啦，即係覺得個音樂好型啦。我自己都係，入邊有一句叫做我所愛我不改。係，我到今日都每次唱呢一句歌詞都好觸動嘅。咁3%就係我30歲嘅時候嘅即係得到嘅一首歌啦。咁歌詞咧係成為咗我嘅一個即係生命圖鑑啊！即係引領住我去行我嘅歌手路啦，根據自己嘅心意去即係好隨遇、好誠實咁樣去行啦。我就係揸住呢樣嘢，由30歲行到而家。喜帖街咧，我有好多嘢可以講，不過想講啲威威嘢咯。因為喜帖街咧，以我所知啊，我唔知而家有人打破咗未？當時係即係廣東歌壇裏面以單曲計咧，喜帖街係獲獎項最多嘅一首歌，佢係攞咗100幾個獎嘅，即係一首歌喺芸芸嘅頒獎禮裏面加埋係攞超過130幾個獎嘅。咁呢個我唔知有人打破咗未啦，但我知道有個咁嘅記錄。17度係我好欣賞嘅音樂人咳新風啦，佢好後生嗰陣時就啱啱入行就寫咗呢首歌俾我啦。咁亦都係因為呢隻歌，我哋就成為咗好朋友到而家啦。年度之歌咧係我當年係喜帖街之後嘅第2年咧，我就出咗年度之歌。咁喜帖街就係成為咗喜帖街當年嘅年度之歌啦。咁所以我出呢隻歌嘅時候，其實係大家都好中意呢隻歌，同埋嗰隻歌都好自然地成為咗當年大家好熱播嘅歌啦。呢隻歌真正感動我嘅時刻咧係嚟得好遲，我諗係過咗差唔多10年之後咧。我每次去唱返呢隻歌咧，我先真正感受到歌詞入邊講嘅即係人生嘅輕替啊，係要時間。連我作為呢首歌嘅主唱人都用咗10幾年時間先真正咁 fully 咁感受到呢隻歌講關於潮流同埋一首歌嘅藝術生命。再我走咧就係好多我嘅歌迷會係揀喺婚禮啦，同埋追女仔啦嗰陣時咧會用嘅歌嚟嘅。咁我自己都好開心呢隻歌
入邊有一啲歌詞係講還好有你在，咁我自己都有一個咁樣嘅人，就即係每次唱呢隻歌我都係諗起張先生嘅。再見咧就好得意嘅，因為我有一張嘅國語專輯啦，咁其實入邊成個製作咧都係蘇打綠幫我做嘅，咁所以再見呢首歌咧係清風特登為我寫嘅，咁佢亦都即係佢個人係好有 mood 嘅，佢就係用一程飛機嘅時間，佢就喺飛機上面完成咗成首歌嘅旋律啦，加埋歌詞啦，佢一落機就話俾我知寫好啦。就係再見啦！我係好驚訝嘅，原來好多人都被呢隻歌感動，因為我覺得呢隻歌講嘅內容係幾深嘅。喺營營役役嘅生活裏面，我哋係咪有好多嘢麻木咗？我哋係咪喺好忙嘅生活裏邊忘記咗自身嘅意義？我覺得係幾有 impact 咯，好覺得呢隻歌好 edgy 咯。咁唔係因為隻歌旋律係咩好 edgy，我覺得係個 concept 好 edgy 咯。呢隻歌就係榮幸啦，我覺得佢即係我諗我嗰個年代係放學就會返屋企睇，我嗰個年代係叫叮當，我唔怕同大家講啦。我能夠成為即係哆啦 A 夢呢首歌夢嘅主唱咧，我係好開心㗎，即係到而家都覺得好好睇嘅。我們都被忘了咧，記載住我有一段時間，我覺得自己想出去闖下個世界，即係覺得啊，我可唔可以帶住自己嘅音樂去闖下呢？咁所以當時就乜嘢都試下咯，去台灣上好多嘅綜藝節目啊，咁亦都即係會唱一啲電視劇、一啲即係流行嘅作品嘅片尾曲咁樣啦。咁係代表住嗰個階段嘅我咯。咁我而家聽翻都覺得我唱國語歌其實都幾好聽。呢隻歌就威啦！咁首先咧，呢個歌名係我自己改嘅，即係一個咁長嘅歌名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咧，彭嘉麗老師咧，佢係有 message 我嘅，問我你係咪有一隻歌叫做我可以被世界淘汰，但不可以被世界擊敗。我話係啊，嚇！咁你呢隻歌咪長過我隻歌個歌名㗎嘛？突然間有一日佢發現咗咯，跟住我話啊，係咩？我改嗰時冇咁諗嘅，但係因為呢兩句好無敵咧，我就攞出嚟做歌名，即係估唔到係成為咗一個紀錄，同埋亦都好開心咯，因為呢隻歌係我好朋友阿 P 寫俾我嘅，佢係以我所記得啊，佢係唔寫歌俾其他人嘅，佢寫歌係自己唱，同埋俾佢嘅即係團友阿 Nicole 啦、阿 Celine 唱啦，咁所以好榮幸我係得到阿 P 嘅作品嘅。山林道係我哋即係我嘅音樂路嘅起源啦。呢隻歌咧就係當時我嘅10週年，即係嗰個時間嘅一首重要嘅作品啦。但係得意嘅地方咧就係我係冇試過喺山林道嗰度唱返山林道嘅，即係當然佢係喺山林道嗰個錄啦。咁所以我最近就試咗一次啦，就企喺山林道嗰個路牌嗰度唱返山林道嘅。離不開係我自己曲詞編監嘅作品啦，亦都係我建立咗自己公司之後第一首推出嘅作品啦。呢首歌係我喺疫症期間咧好深感受嘅，即係有時即係出街咧，發現街上面好空洞冇人，即係去好多最旺嘅地方都冇人咧，我有好多哀傷咯，即係我望住自己即係長大嘅城市，我有好多感受。
咁入邊有好多歌詞咧，其實有啲細微嘅典故嘅，但係我冇講過啦。但係亦都有一啲歌迷係知道呢啲係乜嘢嚟嘅咁樣，咁所以好開心。每次有人同我講話佢聽離不開，聽到好多好多我嘅心事咧，我覺得好開心。團圓説都係我自己寫俾屋企人㗎啦，即係講團年飯帶俾我嘅感覺啦。其實借團年飯嚟講，究竟團圓係乜嘢咧？咁的確越嚟越難一家人坐低去食一餐團年飯咯。所以我逐漸覺得，其實只要心入邊有你想念嘅人，呢個就係團圓㗎啦。憶年就係我邀請 Cousin 特登為我寫嘅。咁其實當時係有一個 project 咧，我係揀咗4個對於我好深影響嘅女歌手。咁我想做4首歌曲咧，去可以話係 tribute 啦，亦都可以話係即係好 literal、好側寫咁樣去 relate to 一位對象，即係佢點樣 inspire 我咁去做作品。咁憶年就係其中一首，即係我自己好深愛林憶蓮，所以就做咗憶年呢首歌咯。乘風破浪咧就係其實我同張先生係同一年出道嘅新人啦，2005年啦。之前咧係一直都未試過喺音樂上有合作嘅，即係我冇試過寫歌俾佢啦，佢又冇試過寫歌俾我，直至到乘風破浪就係佢寫俾我㗎。佢係特登寫俾我嘅，係喺我哋嘅結婚週年，算係我哋第一次音樂上嘅合作啦。但我都仲未寫歌俾佢嘅，我將來又試下寫一隻俾佢啦。If I Don't Remember 咧係我主演嘅4拍4家族啦，入邊一隻好感人嘅歌，因為其實嗰一段戲咧係講即係我個角色失憶，但係我失咗憶之後，我決定要用音樂周圍去即係唱我自己中意嘅歌，去將我嘅記憶、我嘅音樂同我愛嘅地方呢個城市連結埋一齊。所以我每次唱咧，內心都有種滾動嘅。50/50呢隻歌咧，其實簡單嚟講係講人生咧，如果前路係未知啦，即係一個未知啦，你可以想像佢係好，亦都可以想像佢係唔好，係一半一半嘅。你可以想像佢係開心，亦都可以想像佢係唔開心。你可以想像即係佢係充滿希望嘅，你亦都可以想像佢係灰嘅咁。咁我自己呢隻歌就係講，如果所有嘢都係一半一半，50/50，我就希望大家永遠都會揀好嗰50，正能量嗰50，有希望嗰50，揸住呢度底氣，努力向前行。